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嚟到呢個大阪啦，哇，好耐冇揸過呢部機啊，完全控制唔到啊！咁我哋而家今日呢，嚟到呢個嘅大阪啦，咁呢個係一個其中一間嘅 Title Station 嚟嘅，第一隻就試下嘅 Usagi 先啦。咁呢個都好似前幾日先出嘅，咁我哋試試佢。呢條片呢可能會較為長啊，因為我唔諗住逐間去影俾大家睇，應該今日呢個短短嘅大阪 trip 爭少少，所有夾嘅公仔全部都拍晒喺呢條片度算啦。呢間鋪好多都係已經200 yen 一 play 㗎啦，已經好少有咩100 yen 一 play 嗰啲，已經冇乜㗎啦。感覺呢個都 OK 啊，因為佢個擋板都你見啦，唔係好高㗎咋個擋板。使唔使做啲二收啊？試下。哎呀，卡到頭，卡頭。問啲喎，哎呀，仲要頂罩添，咁樣應該會前啲嘅公仔。喂，大個，其實應該差唔多。佢成部牆呢都係剩翻呢一隻，同埋嗰度2隻嘅 Usagi， 全部都飛樹㗎啦已經。喂，佢好誘人啊而家，哇夾到變漢堡包啊而家。算係三爪機嚟講，佢唔一定補夾先出到咯，至少佢擋板比較低。冇啦！一定要補夾喎。但係都唔係補好多啫，我覺得都 OK， 營救佢啦！哇，佢即係有啲咧係擺到咁樣俾你玩，但係佢呢啲真係300 yen 一 play，我相信呢個真係即係你當300 yen 買咁大隻翻嚟咯。但係呢隻一定唔會夾㗎啦，我哋。佢第一層咧就大概全部都係一啲嘅三爪機啊，細三爪又好，大三爪又好。竟然有100 yen 一 play 嘅台，哇！佢都幾有力嚟嘅喎，雖然佢佢一定係原地放啦，呢款機。係啊。揈爪冇用啊呢個。有少少用過，但係我唔識揈爪。會。前碟咧？唔得喎。咁夾其他先咯。好啦。第二層，第二層都係公仔喎，我仲以為第二層係比較多 figure 添，可能第3層先係 figure。咁佢大部分都係雙環機。我哋夾公仔喺度夾公仔機翻嚟啊！哇！佢個天地叉真係好細啊！咁咪好咯，容易掂。咦？睇嚟係平嘢嚟㗎。係啊，應該係睇嚟係平貨啊！平貨嚟嘅。入錢？因為佢100 yen 㗎，你做乜入咁多錢落去啊？幾大力？有平嘢執啊！太好啦！相對比較新啦，佢呢度寫住叫 UFO 9啊。哇！有按摩槍喎，都見到按摩槍。按摩槍呢家嘢咧就唔好搞我啦。按摩槍都有喎呢度，電器嚟嘅喎，好精緻喎呢嚿嘢。哇！呢個可以玩得好放心啊，求其嚟啦。可以練眼界啊！呢個攞嚟。啱啊，解手痕一粒。你知我冇理由買部呢啲機翻屋企啊嘛。彈彈自費。得啩？應該就2下啫。得啦。得啦。攞巴士巾，但呢隻巾係唔係毛巾嚟嘅噃？
呢隻根係嗰啲絲巾。係咯。哇，開好細喎，成日篤到。哇！哇！我原來仲可以到嘅。我覺得你會唔會成日拎起喺度咧？會啊。誒 OK 喎。哇！咁樣得唔得咧？唉，都好，拎唔拎得起？唉，得啦得啦，上浪漫，放得低。穩穩陣陣。應該左翻少少啦，應該。OK，得噶啦。翻落去我就好血。哇！入到嘅，但係我啲運氣好似有啲差咁咯，今日。你話來回地獄又折返人間。哇！你好問喎呢個。哦。最後100英，有絲巾用啊你！而家第3層終於到有 figure 啦啩！哇，幾靚喎！咦，100英一 play 咗呢啲，喂夾咗女帝先啦。睇100英一鋪。 100英一 play 啊，女帝。你嚟。我嚟啦，你俾啲嘢我玩下啦。咁你俾部機我啊？我揸住機都得㗎。即係唔需要我啦，係咪 ？OK，我走先。我需要你入錢啊！想講粗口而家。你個角度都影唔到，睇有冇力先？有喎，但係一段時間喎。我覺得如果2000yen內都已經好好啦呢個。喎，要全部都係中間，要中間咯，我唔可以撩內圈咯。越外越好喎，應該真係越外越好。其實都俾好夠力你嘅，但係好似冇乜點前啊。哎呀！誒依邊可以咁大力。你目標係大概2000yen啊嘛，嗱呢度嘅進度咧就係1000yen嘅進度啊。我都會快啲嘅，因為我知道佢個位邊個位大力。我覺得 OK 有機嘅，2000yen 內。2000yen冇問題。嚇！你唔好咁大頂帽笠嚟先啦，冇問題，有啲驚㗎。哦。揀啱顏色咪得咯。佢綠色喎。呢個圈嚟㗎冇。越嚟越大力啦，試下耐少少睇，唉耐都好有力㗎。去，問，哇！呢度就好有力啦。哇！快一下咯，其實可能一下都得。喂，一下都唔使喎。100英我諗到。擺落揾 pizza 嗰啲咯。呢個就係得一塊葉嘅啫。哇！佢好俾得好足力喎，佢俾得太足力，玩梗係玩啦。分分鐘1000英內都得呢個。我想試下篤啊！哎！哇！就嚟出㗎啦噃！呢個係越邊越好嘅，其實一可能失敗啊！都唔係喎，翹起咗呢度少少，篤佢嘅話咧，就會好多奇妙嘅事情發生。冇，我以為篤佢會彈走咯。哇！有少篤啊呢個，冇，齋撥，唔係我邊添。仲有少少滴嘅感覺添啊！即係咁問會發生咩事啊？篤好好玩㗎呢部機。哇！好啦，呢邊又可以得啦。哇！哈哈，好啦，同樣玩法，但係我哋刺激啲。點解咧？佢200英一 play，睇
下佢有冇力先啦。可能係比唔係好夠力，其實都有嘅。我哋玩埋佢。哦，佢篤就反而冇咁舒服啦，呢個篤得。佢嗰個位棘得幾有力嘅。睇呢個有冇力？佢嗰個位好實。睇呢個位。喂！啊！期待有畫面出現。得啦得啦，我好中意你呢間。連鎖嘅話，真係 Title Station 係最好嘅。哇！我仲快過啱啱我嗰部喎，應該可能。第200嘢後。但價錢上可能都快過啱啱嗰個。誒，篤到 ，yes，yes，即係大手。路飛，路飛。但係咧，佢係咁樣。完咗咯。翻嚟㗎，你係要慢慢撞冧上面嗰層咧，個波去後邊咁翻轉頭嘅時候撞。嚇！咁呢個杯麵唔係好貴嘅啫，日本。哇！切卡哇嘅饅頭，佢係彈過去嘅喎。係啊，我會唔捨得食嘅喎。應該都幾彈得啊！睇個款應該。唉，大鑊啦！你好睇邊邊？哇！爭啲少少，要夾翻同一盒。係喎，啲頭喎。哇！但9月到期要快啲食喎。算啦，你都唔會食。到最後嗰一刻唔到你唔食㗎，哎呀！哎呀！誒夾多下，啱啱就係咁樣出嚟啦。好啦，2個夠啦。好啦，我哋懷住一個沉重嘅心情去激局啦，因為激局咧係一個我哋比較覺得難嘅地方啦，要小心。佢唔係難，佢係佢係小心為妙會好啲嘅。咁呢一間就唔係最大間嗰間嚟嘅，佢係我哋啱啱去嗰間對面。呢啲係直頭零檔版都可以叫做零檔版喎呢啲，但佢有個凹位喺度。可能佢下下都好大力咧。哇！都係幾大力下。你夾到去人哋部機咯已經，佢冇得再後，所以有機會頂罩。左邊嗰打定咗啦。哇！花心㗎。哇！好似成日都要去人哋部機嗰度。啲黐卡啦，係咪真係擺到？做咩太大個爪？個爪太大，佢係篤唔到嗰個罅位㗎。原來篤唔到棒棒㗎。佢鎖得好死啊個移動範圍。哇！會唔會唔出咧？哇！呢個係咪差唔多成年前嘅貨？會唔會啊？哇！當一個人揾到佢自己想要嘅嘢，幾多錢都會夾。我男人啊，我愛嘅男人啊，攞錢啊，嚟俾你，食滿錢就好俾我補我啊！收到未啊？餵到你飽飽啊！哇，冇得收爪㗎喎，師兄。喂！哇！你仲唔係我嘅真係。差啲！你仲唔係要跟我翻屋企嗱？你做到咁，真係想跟我翻屋企啦？你一定係插落去啊！我覺得可以試嘅。哎呀屌！哎呀，唔緊要。我會少少轉，哇唔得，都係照計啦。啊哈哈！唔緊要，個好處就係佢喺出面啦個牌。啊，佢棘住咗，但係至少我話佢棘住佢就唔會走咯。佢唔會走得遠。你
離唔開我手指乸㗎，嚟啦！哇！佢離唔開㗎啦。真係離唔開㗎啦，棘住咗啦已經。佢離唔開我㗎啦，離唔開我就跟我翻屋企啦，乖。你咁都唔肯跟我翻屋企？半個臍帶喺出面㗎啦。臍帶，一如既往咁哇我覺得呢個唔會太難，佢咪寫嗰啲個盒又污糟啊！我唔係篤邊嘅，所以你覺得可唔可以靠機壓啊？我到得多咗。佢停啫，我覺得係。啊！咁我前後機壓咯，希望後面唔會係平排咗難篤啦。會唔會太厚啊？哎呀，撞到柱啊！我哋係啲拆盒嘅人，所以對我哋嚟講係啊，橫掂都會拆咗先拎翻香港。穿啦，哎呀，係咪冇落啦已經？哇！哎呀，都係一個陷阱嚟嘅。原來，哎呀，哇，篤角都唔喐喎。冇喎，篤角都唔得。哇！哦，得喎。但係咁右下咯，跟住。左邊會容易撞柱。係啊。係咯。哇！我好靚啊！一下。OK， 可能佢收工啦，唔緊要。係啊，佢上嚟嘅時候咧，見到我瘋狂攞天菜，瘋狂攞天菜。曱甴，呢個我覺得有少少危險啊！睇下搬唔搬得喐，搬唔搬得橫？喂，試下搬呢邊，佢會唔會輕啲？會，都唔係冇力嘅，因為佢依度上咗嚟少少，咁我可以再褪過啲。如果依個成盒嘢咁樣打橫咗，咁我就好啦。我過啲 ，yes！ 曱甴。我本身仲諗住話，如果你夾唔到嘅話，我將屋企嗰個噴金色俾你算啦。試下都係成個咯。我有依隻嘅超合金㗎，屋企。鋪咗層咧，但係。哇！好深啊！咪依個佢篤得嚟咧，佢會慢慢順住落去。玩技又係，我諗應該差唔多要篤角啦。有冇落啊？有嗰個一下咯。哦！呢個易得好多喎咁。而家要篤左邊，因為如果甩咗一邊咧，嗰個角甩咗就甩啦。未必㗎。如果佢吊住咗，仲麻煩啦。吊住咗好難篤啊！哎呀，做乜事啊？哇！佢好似嗰個溜冰過你。溜冰嗰個 Mr. Incredible 嗰個黑人。哦，我唔記得咗佢叫咩名啦，嗰個好標誌性嘅。哎呀，好似都係滑雪啦。做乜嘢啊？哇！哎呀，最唔使見到嘅畫面出現啦。唉，媽咪啊！可能一下篤中嗰個位咧。喂，得落咗喎！哇！真係，哎呀，定係右邊我就有篤喎。右邊嗰個就篤，好啲啦，今次。哇！好俾心機啦，今次。以後好靚啦啩！哇！好靚啊！依下。哦耶！
好啦，我哋而家踏進去呢，就係呢個 Round One 啦。咁而呢度呢，就好多細機嘅，一入到嚟係好多細機，好似比以前唔同咗。以前冇咁光猛嘅間 Round One。咁呢度主打就100 yen 100 yen 咯，就冇咩200 yen 啊，或者好多嗰啲500 yen 3 play 嗰啲啦。但係啲公仔呢，啲台都有啲小擋板，雖然個擋板唔係好大啦，但係其實個公仔都唔係好大，所以呢，對於嗰隻公仔嚟講呢，個擋板都算少少高咯，我覺得，起碼過半咯。竟然第一步喺呢個簡易台試水溫台，會唔會勾到圈呢？哇！其實啱啱係唔夠厚。我都會跌落嚟，爭幾下啫。我呢啲有冇用嘅女人係 OK 啊 OK 啊 OK 啊，少少衝擊力。哎呀，由佢由佢。喂，呢個又唔錯喎，睇落好似好豐富咁啊！呢度，但啲水櫃點解？但係點解啲水櫃咁厚咯？係咯。哇！哇！吉窿啦吉窿啦。哎，差啲。呢度嘅水櫃都唔知撐唔撐得起啊！下面後面嗰隻冇綁住有條繩向出㗎，呢個係啦，就係而家掂到呢個。打個 pat pat，個爪去唔到啦。喂！嗱，哎呀，佢冧住咗個牌，俾100 yen 我。OK。呢一隻跌啦啩？呢度係真係密籠度咧，你睇唔到。啊！真係爭啲啊！呢隻，哎得啦！第一隻 round one 第一隻。會唔會一箭雙雕啊？會。學到下中途轉機嘅。雞犬不寧唔通佢哋？佢鴨嚟㗎。哇！爭啲一下一下。哎呀！唔得咩？得嘅得佢，咁篤啦。係。你撩唔撩到？哎。嗰啲三分看似好易，但係食其實有啲難度。個牌高飛會落嚟咯，唐老鴨就唔得啦。你望下唐老鴨塊牌卡住咗。有冇雞汁？有冇雞汁？要升白啊！係升白過欄咁樣斜翻過嚟咯。落埋個橙先咯，係嘛？個橙唔到。個橙落㗎。有咩升藍色啊？啊升啊！啊升啊！有乜升藍色啊？搖錯咗啊！一路都係。哎呀！其實個角出咗應該易搞㗎嘞噃。啊爹！又中咗菠蘿骨。喂！錯啦，爭在係幾時升3下。試下咯。升後面個粉咯，試下。冇壞嘅，梗係升粉啦啱啊！你齋下啊！開啦，齋下啦。唉，我要咩升嘅？係啊。這隻雞不好執。喺度，犀利。有咩藍色嗰隻啊？係啊，你又知嘅，你好靚。最易睇得出最易出。哎呀！
陣間我翻屋企啊，睇你由佢啦。由佢啦，你夾 figure 啦，唔好夾啲冇乜用嘅嘢啦。呢真係要啊？要。點睇都似有排喺度。點睇都係嗰啲連圈都難入嗰啲嘢。哇！但係都好似幾有力喎，可能唔錯喎呢但係好難入圈喎呢個。我嚟玩啦，唉，入圈嘅嘢。哇！佢部機好嘈啊！啲機。全部機都好嘈。哎呀！依下未必篤到，篤唔篤到？篤！哎呀，爭啲。而家試下扭多少少，之後篤個角出，會唔會快啲？如果篤到佢褪到前嘅話，應該就好快。佢就係褪過咗啲啫噃，試下搲出啲，可唔可以再拉過啲？係啦，呢下應該空咗添。我應該嚟啊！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得，誒得。係睇前兩隻，係。咁我撩多幾下出嚟，好彩呢個100 yen 一批。喂！哎呀，原來篤係冇力㗎。哦，好彩。哦。黐線！哇！呢個好淫賤喎。我本身想講你中意啲淫賤嘅嘢㗎，但係咧諗下，我又唔淫賤喎，好矛盾㗎嘛，算啩？試一下。我知啊，我啱啱就係睇咗黃衫。冇啊，依家冇力。我哋 round one 咧行過少少有間叫做Muse Factory 啊，咁啊依間應該細間啲，都可以試下。哇！貓巴士啊！有一隻酒入唔到酒。試一次咯。喂，唔通？哎呀！我覺得你攞遮會好啲，因為我唔夠高。係啊，個牌棘住咗。喂！哎呀，好正，卡到耳仔。啊！哎呀，爭少少。點解得啊？我試下揈爪啦。喂，搞掂。咁我哋，哎呀，啱啱頂咗嗰度。我入邊嗰部機都有喎，入邊有賣龍貓添喎，都係同一款。喂。出嚟！爭啲。得啦啩？ Yes。得啦，唔好阻人收工，我哋走啦。開機啦，咪你。好啦，我哋呢個 Day One 嘅最尾一間鋪咧嚟到 Gigo 啊，咁嚟到 Gigo 應該係最大嗰間啦，即係喺呢個叫咩啊？嗰個 Y 嗰個人嗰度啦，係而家。跟住咧，呢一度咧係收1點嘅，所以而家12點啦，其實所有嘅公仔鋪咧都已經收晒嘅情況下咧，佢就仲喺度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呢個佢哋好似擺姿勢咁。咁呢度大部分都係200 yen 入嚟啊！我都冇乜機會去，我應該唔會點樣去玩呢啲機。個角度應該唔係好靚，應該差唔多。哎呀，佢好
我覺得佢個爪唔尖。佢呢個爪係打開嘅，你會好啲對到嗰個插嘅位置咯。哎呀！哦，佢夾都夾唔起喎，竟然。哇！佢依度2樓好大，大又唔代表好夾嘅。會試下咯，搏甩爪咋，夾問啲搏甩爪，哎呀，哇！開咁大嘅。但係佢個擋板都唔高，所以都 OK。都多咗啲。可能前面得 ，yes， 厲害！咁啊，夾埋隔離嗰個咯。定你叫佢，你叫佢補咗先。咁牙過去。哎呀，好甜啊！喂！大鑊啦，拍埋咗啦。佢都捉得幾深下。哎呀，食飯啦！揾地咪試其他咯。揾其他，有小蘭好夠啦，好靚啊！呢個係好難過，咁你試下左邊咯。你應該係個蓋位重啲。哦，咁得唔得？發生咩事？係我要嘅嘢啊！煲錢都要啊呢個。呢個係煲錢，你都未必有喎。唔使我煲到佢收工賣救命，我都要呢個。哇！1個鐘你呢度做1個鐘先收工嚟㗎。我做唔到，我唔走啊呢個。我玩啦，不如。呢個係我童年回憶。呢個咩嚟㗎？翻去揾俾你睇啊，乖。係一個孤兒揾媽媽嘅故事。我驚佢有少少唔夠闊。好睇依下夠唔夠啦？Push！好恐怖，呢個女人真係。黐線！我中6合彩都冇咁開心啊！開心咪得咯。同啱啱嗰個盒差唔多啫。瀨嘢啦！呢個次次嚟日本一定要寄多隻翻去。希望佢係喐到嘅。我好想佢喐唔到可以唔使玩。試下邊少少先。我覺得呢款冇之前嗰啲咁靚。係應該冇咁靚，但係應該大隻啲呢隻款。哇！真係唔得。真係好棘喎！試隔離嗰部。哎呀！哇！真係隔離好啲喎。好啲啲咯。就咁中間嘅呢下。佢個盒又唔大又唔細咁樣。同我啱啱嗰盒差唔多。喂！哎呀！喂！又問唔得喎。咁我唱定錢先啊！嗱，你攞住200嘢。試下兜底先。喂，兜底兜到個底角。Yes！ 兜到底角。你又想篤佢？啊屌！
我想兩爪卡。哎呀，爭啲。哇！佢有插入去，插入去都唔得㗎，唯有放。哦。哎，得啦，揾人拎嘢，要揾職員拎啊！ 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嚟到呢個梅田啊 Day 2啦。咁呢度呢係其中一個百貨商場嘅其中一間鋪。呢間嘢就好似叫做 Molly Fantasy 啊。係啦，咁我哋路過嘅啫，見到有就不如拍埋啦。咁而家師傅呢喺度夾緊呢個基德啊，有冇力啊？右走入唔到啊！而家要邊啲轉個角出嚟？係咪會好啲啊？咁就易入就啲啊嘛。誒得啦！哇！停咗就未？啊入哇！睇下知唔知道出嚟？誒，好似擠到啲喎又。得唔得咯？唔得。但係又好似又出咗啲。哎呀！啊！呢個條路真係好遠咯。估唔到個爪又落得幾低，又開得幾大，個力又幾足。哎呀！唔夠喉。呢啲咁遠嗰啲真係。我嚟啦，不如。我發現我近期眼界有啲差。有啲問啦，誒都得。可唔可以成個的起咧？哇！就拋咗出嚟喎，咁可能真係少少就得㗎咯喎。再多幾下。誒，冇咁大力呢下，睇下拉成一邊會點先。喂，我歪咗添，入唔入到？好似唔係好入到，但係撥翻正佢得唔得？得。想問啲先。哎呀！哇！佢齋轉嘅喎。我覺得佢好似冇喐。嗱，依下好靚啊！佢好近自己依家。定係直接篤後面呢？咁即係夾斜佢再擠後面嗰個。係咯。夾斜佢擠後面嗰個。唯有咁嘅啫喎。有時候揾到正確玩法。哇！好問依下。哎呀。OK。轉。哦。出嚟邊位啦？誒得。啊！哇！篤到啊！哇！出晒，好驚啊！越走越遠。越走越遠。係。我有進取嘅男人啦。得啦。其實佢應該其實本身可能篤盒咧都可以褪到出嚟，我唔知得唔得。本身篤盒。其實呢個係咪就係出㗎？嚇？呢個因為佢本身係擺喺嗰邊，可以試下。可以試一試。冇啊，最左咯呢度。咁試下篤個盒。篤到喎！誒有雞汁喎，我覺得呢度係
啲盒係篤得咯，即係個圈係冇乜用。爭啲。覺得轉緊出嚟。定係呢個時候拉一下嘅？唔使拉㗎啦。唔好翻入去。哎呀哎呀！哎呀，點解入翻去咁多？唔緊要，再篤。再篤，我已經唔再肥啦。哎呀！哇！我試下，真係好認真撩一下個圈先，會唔會成個都撥到出嚟？計出㗎應該。計出嚟咩啊？誒，我要黃圓，呢個好撚正，好撚正啊！呢個。呢度都好似幾好力水咁。唔係冇機嘅，我覺得佢冇得易收嘅。誒，睇下佢轉落嚟嗰下會唔會有力？可唔可以唔好褪後？可唔可以唔好褪後？喂，可以撩，可以撩，輕輕的企佢，但好似輕輕唔到。啲，哎呀，哎呀，我覺得啊。甩，哎呀！唔係，見到少少都夾得係呢個，唔會夾唔起啩？哦。哦，真係啦，真係啦，哇！會唔會甩㗎？哇，咁都唔甩啊！哦，咁啊，夾嗰邊咯。係，唔係冇機啊！喂，跌，yes！ 唔使職業。讚我！叻！Hello， 大家好啊！而家係喺呢個梅田嘅一個 Head 5啊，頂樓8至9樓咧嘅 Namco 啊。佢其實呢度都擺咗好多啲，呢啲真係好台式機 feel 嗰啲，但係佢冇得揈嘅，已經我覺得冇得揈。哇！可以揈喎，原來哇！咁樣可能有得玩下噃，但係都係難入爪喎，佢個爪會轉得好誇張。哇！頂住喎，但係好有力喎。啊！都好啱啱好啊！冇啦，佢瞓低又好難入爪。呢個佢應該係特容易啲喎。容易啲啊！唔知咩感謝。感唔感謝啊？咁蚊啊！哇！喂，好彩。佢易入圈咯，但係OK。我就覺得。唔係佢勝在呢個係100嘢入戲，因為佢其他 figure 嗰啲，佢唔感謝你嗰啲咧就200嘢一批嘅。佢唔感謝。呢個佢感謝你。哇！呢係。係啦，100 yen 一批大力嘢，非常感謝。我哋要感謝佢，唔係佢感謝我原來。我為佢呢個感恩嘅心情嚟玩嘅係 OK。出到啦！咦，差啲。佢有冇突出嚟？佢有突出嚟嘅喎。我見到隔離嗰部人，隔離嗰個有咯。有啊。佢有少少嘅台出嚟，所以佢唔係。佢嘅開始位唔係有突出嚟嘅。佢嘅開始位其實佢係企得好平。係。都好快。我想試下黑胡子，白胡子對出。但係佢咧係。500 yen 3批啊！
落個500 yen 試咗先。佢好似擺得幼啲，覺唔覺啊？得啦。咁我可能扭死一邊就得。佢好快啊！哇，篤到啊！哇哇哇！感謝祭啊！你要知道我啲笑聲真係幾難聽下嘅。哇！你依家唔得唔得。你知道我啲笑聲難聽你就唔好。其實佢唔一定要撩圈喎，呢個可能。玩啊！可能以後出。得啦啩？哇！你會唔會玩埋路飛？我有啦，呢只呢只有啦。你啊？喂，都得。但呢度嘅袋係要買㗎。哎呀，雖然呢間鋪係比較細啲，但係都好似乜都有少少啦，又有零食，又有啲夾公仔。佢機台上佢係多啲款，我覺得。哇！哇！強爪力喎。強爪力未必係好㗎，不過我哋玩咗你呢個先。誒，呢個係自由控制喎，呢個。用晒兩個爪啦，呢款一定係。動晒兩個爪咯。我覺得上次都有玩過呢部機。係啊，好似係。呢邊個爪嘅角度應該係撩得大力。呢個已經係去到最後嘅位置。哇！冇啦，一定係撩個底嘅。原來係燈嚟嘅喎。係啊，你唔知啊？我以為逼㗎。拉盡咗都得，左大把位。唔好喐動啊！你夾後啲。咁其實左啲個右邊嘅爪都會跣落去嘅。再嚟。你可以試一試撩個頂，撩個頂。試一試，因為嗰邊輕啲啊嘛而家。我都冇乜點喐過呢類型嘅機。有冇力？喐到少少。啱啱好。啱啱好。純粹嗰隻左爪，我未必幫得到呢個位。睇下佢有冇力。哦，應該唔得啦呢下。喂，咁都喐到喂，喎。咁你可能其實單爪。單爪撩前面呢度都得喎。我覺得呢個位啱啱好試到落去。擦邊咯，再中啲咯，我覺得。得啦。係咪？睇嚟嗰包嘢唔夠重啊！仲拉唔到個字啊！係喎，佢拉唔到落嚟。呢個有些少壓力嘅，呢個就有少少技術啦，同埋咧最主要佢500 yen 3皮啊，搏佢都大力啦。睇下，大力㗎！講到明好大力㗎！哇！都真係好大力㗎！咁而家要盡量打橫佢啊，但係我諗緊點打橫佢，無從入手喎。都揾唔翻低㗎。我要去 reset 啦，呢個冇計。reset。哇！呢個冇咁棘嘅，我覺得 OK 嘅。係咪啊？咁我入入多500啦。我而家可以試下用個右爪撞佢打橫嘅，唔篤，而家唔篤，而家直接撞嘅啫。要2下先可以正常起同埋落底咯，而家係。已經拍到最右啦。嘗試打橫佢，睇下有冇進度。冇嘅話，我覺得呢度玩住1000 yen 就由佢啦。篤到，唔知得唔得咧？神聖的一刻啦！啊！
哇！啱啱好，啱啱好，啱啱好。誒，應該得喎。可以做自己啦。唔緊要啦。而家喺呢個夜晚嘅10點鐘啦，咁我哋可能有1、2、3間都可以再去下嘅，因為啲都係收11點啊、11點半啊、12點啊。咁呢一間咧其實係偏遠少少嘅，佢係喺呢個 No video，OK。好啦，點解而家喺呢個路上咧？因為啱啱嗰間title 咧，我哋係唔俾拍嘢啦。咁嗰度咧都唔係話太容易嘅，我哋大概6000 yen 度咧就夾咗幾樣嘢啦，夾咗啲咩事啊？好大個飛機杯，唔好睇啦。有件衫啦，跟住之後有盒 figure， 即係普通嘅 figure。因為我哋而家趕緊過去，有一間咧11點半閂，而家仲有半個鐘啫，就閂門嚟，所以我哋快啲去。有一個水怪，啱啱講嘅 figure， 呢個係涼宮春日嘅，係啦。咁大家計得到唔係太易啦。咁仲有2條手繩嘅，唔係手繩，有啲綁橡筋帶嗰啲嘅。咁還好，所以我哋而家趕緊去下一個地方。好啦，我新去呢度咧，其實係一個新開嘅 Gigo 啊。咁其實應該開咗1個月冇耐嘅啫。咁呢個非常之細間嘅啫，一眼睇晒，師傅搶緊錢。跟住咧，呢度真係一眼睇晒咁望落去，就冇乜啦，冇話喺心齋橋嗰間咁大嘅。咁咧，師傅應該有佢嘅目標啊，所以佢好趕時間啊，好驚 get 唔到。嗱，其實我哋都仲有半個鐘嘅。咦，啱啱冇拍片添，一路段都冇拍片，唔知啱啱拍到邊咧？總之就係咧，我哋而家要夾呢個高速婆婆啦。咁夾咗1、2下啦，呢個。喂，爭啲。即係得左邊呢個夾到，其他係夾。我哋嘗試夾藍色呢個咧係。點一下色嘅手。係啊，點解啱啱好個爪位？哇，過嚟 ，yes！ 呢個要200 yen 一批㗎嚇，大家唔好以為100 yen啊。係啊，200 yen一批啊。人渣嚟㗎喎。哇，要唔要好啊？200 yen夾都 OK 嘅。哇，知呢粒好似好啲啊，嗰粒有啲矮啊。啊屌！哇，咁就100 yen 一粒啦。哇，會唔會容易啊？呢個但係200 yen一批喎。驚唔驚夾唔驚啊？左定右啊？右。左邊插牌，右邊冇牌。我插牌。哦，我試下牌。都 OK 喎，其實佢都俾夠力你嘅，叫做係嘛？係啊。喂，爭啲。喂。你過分啦呢個。係啊。得嘅 ，yes， 都 OK 嘅，耶！我都有手帶啊。到我哋俾人叫。哇！神奇的小綠帽啊！要唔要啊？我唔要，唔要啊！喺黑貓、白貓、黑貓。所以佢黑色，但係佢喺角落頭位。佢跌到去中間就得㗎啦。我覺得得，佢會轉爪嘅，相信佢會轉爪。哇！你會唔會中咗第2隻啊？哇！你覺得點啊？夾多下啦，好嗎？嗱，唔係寶嚟㗎，佢卡爪啊！我相信鏡嚟㗎喎。係啊，我知啊。有講唔係問題啦。呢個。呢個我想試喎。哦，你想試啊？理論上係。哇！喂，我想要呢個喎。我想要呢個，試下左右就得啊。不如篤中間嗰個先，中間嗰個出啲。哇，太入啦嘛！我有少少貪心啫。做乜嘢？篤咯。我用右爪篤啊！你意思係？係啊。哇！係咪啊？
但係好難瞄呢個位，希望佢唔會跌翻落去。Yes，會啦。咁啊，篤埋呢個啦。話㗎啦，右邊呢個你篤埋都仲得。右邊唔要，扣核突啦，扣得滯。近自己少少，可以再前多啲。嗱，我問你㗎，誒，得啦，佢唔似會跌喎。得佢喎。嗱，好啊。似唔似會跌啊？唔夠。咁呢隻玩唔到咯。呢隻玩唔到，試唔試啊？Musaki 嘅杯，試下一兩下咯，俾人玩尾嘅。係俾人玩味一下。呢隻杯靚過嗰隻膠杯嘅，好多。係啊。哇！佢呢度好容易，好有力喎。但係好容易整歪喎喺呢度。試下個頭可唔可以搬歪過去？唔知夠唔夠力？有啲近自己添。誒，可以大打啊！右走，右走入唔到。搬個底啦。唔係好得喎，其實。而家依個咧情況，我哋就係搏個職員咧，驚冇得收工咧，就佢主動幫我哋。右邊我哋走入唔到，我就覺得逼唔到啊。而家靠呢度可唔可以撥多少少？即係嗰度唔好頂佢。嗱，呢個點都會頂到。咦？睇下可唔可以滑？咁應該後面呢個度咯，有隻角可以入走。唔夠後。夠後我先。哎呀！Oh no！呢度真係有少少細機 OK， 大機真係有啲問題，有啲難搞。定放棄？我可以放棄㗎。喂！我諗住勾氣佢，勾氣佢，等佢向呢邊喐。哎呀，最撞柱添。OK， 人哋趕收工，得唔得？你趕收工拆啦，係啊，Usagi 嘅啫。好啦，喺度咁難都知道呢間係激度啦。咁我哋已經去咗咧，成個大阪收得最靚嗰間激度啦。哇！要講咩啊？多謝。貓咪老師係大概兩爪㗎。兩爪，我覺得 OK 嘅。佢下面有波波款兩爪。誒？哇！老師，好似 OK。唔係要話。但係呢個寄翻去我阿媽一定唔會鬧。點解啊？因為我由細到大，我阿媽就知我中意天使得特別，佢乜都唔記得，佢就係記得我中意天使得特別。佢以前有買過一套俾我嘅公仔，你有冇講好貴？你有冇講過你中意紫色先？冇，但係佢話好貴㗎。喂！哎呀，右爪得到啦！右爪得到全單爪咯，可能都有力嘅。佢右邊隻腳開始揼落去咯。係啊！
你都要腳喎，你搞頸應該唔得。你都係搞緊頸喎而家。唔係，但係我右邊個爪會入唔到咯。冇所謂入唔到，我覺得入唔到冇乜所謂。係咩？哇！哇！呀，不錯。啊唔係啊，我而家驚你隻手過唔到啊，隻右手啊。冇啊，個形狀係咁嘅，隻手要咁打開嘅。係打橫咗啦。打橫咗我真係唔知點喎。佢而家你一係再慢慢稱高佢，跟住之後咁樣落。我覺得唔得。你試下搞手夾呢個位。其實睇依個位可唔可以跌落去咧？哎呀，兩邊都棘喎。喂，咁啊，要扯高佢扯埋嚟啦，而家係勾耳仔試下，勾耳仔扯咁樣過嚟。成個啊？係。哎呀！我覺得係耳仔呢個位可以扣得到，但係我右手有少棘，隻手喎，因為我哋試下問職員睇下佢會點樣。好，問一問佢哋問，你嗌人啦。你嗌啦，女仔嗌好啲嘅，信我啦。但係女仔嚟過嗰個。大把女仔中意女仔咧，而家呢個世界。佢最後係冇幫到，掂都冇掂到公仔，就叫我哋撩呢隻手過去左邊。哇！呢個職員真係佢係話呢個搬過去，即係就推過去。可能冇咯。想試呢個咯，呢個都好型啊！白胡子同埋呢個羅傑嘅，試咗白胡子先啦。希望有力啊！哇！試隔離，佢冇力啊嘛，試隔離好正常啫。哇！果然係新嘅，我哋無啦啦又翻返嚟啊！淨得試多少少啫，撞到添。想拎高佢，哇！冇啦。好 ，thank you。OK 喎，我哋行個圈做個樣又得咗咯。篤啊！梗係篤啦，而家乜都唔使講。但係你唔使仲喺上面喎。得㗎啦，信我啦。Thank you。我相信呢條片有可能會完㗎啦，已經係最尾一隻㗎啦。呢個最尾一招咧係珍藏嚟㗎，係珍藏嚟㗎。你要扮到好辛苦咁樣夾得，之後佢就會主動幫你㗎啦。唔係扮我真有喎啊！唔係我有扮㗎，我有扮。唔會咁衰。我有扮到，哎呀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唔好俾佢停，我哋繼續玩。咁呢一間呢係喺呢個心齋橋附近嘅一間叫做 Game Panic 啦，遊戲恐慌啦。咁呢間嘢呢，啱啱行咗半個圈度啦。咁佢都幾多嘢嘅，佢好闊落，冇乜人，同埋佢係罕有地係500 yen 6 pay 嘅。但係依間呢，係秋葉原都有嘅，但係呢，秋葉原嗰間就比較難啲。呢一間未知，我哋試一試先。零食就唔夾，我哋夾下啲 figure 啊，嗰啲公仔先。你要咩啊？你要蜘蛛試下唇膏啦，個心木啦，係500 yen 啦，不如。佢500 yen 6 pay，呢間係不錯。咩啊？撞到呢度就停佢。喂，有啲唇膏。有啲唇膏。500 yen 一件就已經滿足啦。哇！爭啲。哇！竹籃竹籃喎，而家先見到。竹籃喎。我哋轉移目標嚟，好唔好啊？我要竹籃。哇！
應該夾得起嘅成個，應該可以成個。佢俾夠力你嘅。哇，佢唔錯喎，點解篤到眼要會停嘅啫？但係力係好足夠喎。哦，又多一個。呢個係花多眼亂。大隻佬落緊嚟啦！哇，最後一下。我想玩其他嘢啦，雜物台。哎呀，大隻佬唔得啦。可能得咧。哎呦，爭啲。俾多100英佢。俾咗100yen咯，就要隻大隻佬。身為一個專業嘅專輪。喂。得啦。得啦。做咩啊？點解佢俾人咁樣㗎？好，第一盒我哋玩呢個芙莉蓮。玩完個雜物台對佢充滿信心。好力水 OK。哇！哇！佢太大力啦！哇！ OK。我驚佢篤口會停。哦。點睇啊？佢好揼喎，揼合咁樣。係咯。哇！篤啦！篤都未必得我呢個，不過都要試㗎啦。係啊。500yen定100？我篤多下。啊，係會試。要揾哥哥啦。去揾哥哥，因為呢個位係撩，即係我淨係拍一下，佢就係篤到呢個位，應該撩唔起。哎呀！呢下有篤到喎。得唔得？你覺得？都要搬呢個位，佢要搬呢個角。有啲難度喎。有啲問你㗎真係。算啦。算啦，算。哦，都轉到嘅。搬到。哇！大力得滯咯。係咯，都可以試下咁樣打橫佢，睇得唔得？再問啲。哎呀，真係有力嘅佢個爪。咁而家打橫佢。我覺得呢個情況會變翻實。係啦，因為兩隻爪都有力啊嘛。咁大力，上兜底。下面隻角撩到。哇！係，好啦。哎呀！好，你試下我呢個打橫佢，試唔試到過咧？單爪，唔係唔得依下。如果我再單爪係可以令佢上去，咁就 OK 啦。俾啲力啊，求下你！爭啲！哎呀！係咪要右啲啊？試下再右啲喎，
即係如果有啲用咗個左爪幫到啲咧，佢又唔知點解飛咗去後面㗎啦又。哇！但係真係掹掹緊一個咋。即係搬去後面，但係左邊入到。哎呀！哎呀！依下大力撥過去後面，用右爪，醒醒定定啊！停咗。嚇！都得啩？好似唔得啦。嗱，你俾多次機會 figure 啦，呢個係寫住有譚媽媽嗰個標誌嘅，應該係易啲嘅。但係有冇闊啲咧？條罅又唔係好覺啫咩？哇！喂！哇！哎，應該撩到個底角啊！哎唔得我都，哇其實佢都好文，冇啊來回啦，呢度都係。冇咯，我哋最後都係試下啲雜物台，你嘅心情非常之忐忑。哎呀，咁要撩個合成字卡俾。應該得嘅。唔得啊，個爪唔夠貼。咁最麻煩喺隔離有幾隻麻雀頂住。定你就咁篤佢落去啊？好似呢度。啊，粒麻雀就好煩。嗰係奇樹。哇！加按摩果實一隻。係。哎呀，好似去嗰啲咯。唔緊要嘅，耶！呢度係真係專攻嗰啲新手台啊！望正門口嗰啲你唔會唔得啩？哇！喂！哇！隔離係小魔女度嘅咪喎。哎！得唔得？幾耐？後啲，大把時間啦！日本啲機。OK， 跟住夾呢隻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哇！OK， 哦，原來佢有寫簡易。係啊，我咪話專攻嗰啲簡單台咯，我哋。哎呀，都得，好彩呢隻有頂。玩日式機都要玩寶。哎呀！爭啲啫。哦，五到搞我嘅。得啦，係。哎呀！開牌唔緊要。揾人咯。隻手。係要嚟做咩呢啲真係？我覺得有少少難上檔。哇！佢係箍住條，睇下扯唔扯到個卡？得，咁佢都有力喎，有一個卡牌咁樣卡住都拎得起。佢都唔係卡得好實啫。哇！走啦！依間真係呢一間係絕對係令我哋恐慌嘅，走啦！好啦，而家真係最後一間啦。咁呢間呢就位於呢個嘅心齋橋嘅，叫唔知乜乜橫丁咁樣啦。咁呢一間呢就其實大部分都係200yen一批嘅，細機就唔同啦。100yen啊！呢個100yen嘅，但係啲大機全部又出咗啦。100yen出一條橡筋啊，平均而家。OK 啊。橡筋一條。我覺得試下啲 figure，我想試下啲 figure。我覺得可以試下一啲呢一個啊，試下呢個啊。
強臂力咯。係啊，因為我都好想要一隻火影，呢個就係200円一批嘅。哇！唔係唔得嘅，係咪啊？而家我哋夾嗰邊會唔會夾起佢會揈過去？係唔緊要，再試下。呢個唔得，啱啱好。哇！唔緊要唔緊要。我係你啦。哎呀！喺右邊啊，慢慢計啊。啊！唔得。喂？推佢得唔得？推過去，唔係唔得喎。哎呀！咩啊？兩隻手夾起嘅。可能會跌嗰邊咧。唔得啦，可以試其他。誒，呢個我哋有隻卓樂喎，我哋冇呢隻。呢個可能會易試啫。啊，寫住 easy 啊！我哋做咩啊？夾啲咩啊？夾把呢個唔係遮嚟喎，真係把刀嚟喎。呢個咧個擋板係平，呢個係斜。咁會唔會易啲啊？差唔多擠過去，哎呀唔得添。誒，夾唔夾到啊？喂，爭啲，篤落去都得嘅，可以有少少用右爪推過去。爭啲啊，爭啲！哎呀，唔好翻落嚟啊！我以為你會攞右手篤佢落去添。會翻轉頭，咁樣反而可能拉落去。哎呀，揾人啊要！應該得嘅，應該計咗嘅。好，試埋呢一個先。佢呢個係邊度落咧？哇！係咪又出啦？呢個？係啊。我去叫埋嗰個。Oh my god！試埋左邊呢個，睇下夾唔夾得起。我錯。唔得啦。唔得啦，由佢咯，玩第二個啦。我哋個黃圈。走。哇！佢好似都賣得唔錯俾你喎。咁乜其實可以啲嘅，就係 Judy 就呢個唔同。勾到圈。哎呀！佢係阿 Nick 個圈嚟，我以為 Judy 嘅圈。佢應該係啲王子嗰啲 friend。哇！一隻。哎呀，爭啲。兜唔到阿 Nick 嘅。得，阿 Nick 夾一下身，扯一扯。哎呀！爭啲。12秒。嚇？佢計咗你補，哦。不如你揾辦法扯佢落嚟啫。故障啊 error！ 唔得，我揾職員啦。好啦，佢擺翻個牌係啦。上嚟。但係咧就有啲棘啦，因為本身放隻阿 Nick 俾我，其實撩到嘅阿 Nick，但係咧你得啦，去撩個鼻，哇！冇問題啊。篤埋隻 Judy 落嚟。10秒。篤埋隻 Judy。應該得啦。哇！搞掂。佢收多咗時間，咁就太好啦。